如果要增加個虛擬桌面嘅話咧，咁個做法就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將個滑鼠移落嚟呢個位置。咁當你移咗落嚟之後咧，咁即係話而家咧，我哋只係得一個桌面，即係而家我哋望到呢一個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加多一個嘅時候咧，我哋只係需要將個滑鼠移上嚟，喺呢個位新增桌面，撳一撳呢個加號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有兩個桌面噶啦。如果你想再加多一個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再嚟呢個位置新增桌面，撳一撳滑鼠，咁我就會有三個桌面喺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就兩個桌面咧，其實應該正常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咁你會睇到啦，我哋已經有兩個桌面喺度啦。咁如果我要轉換唔同嘅桌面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做。咁譬如話我撳桌面一啦，咁呢度咧佢會話俾我聽，而家我用緊桌面一。咁如果我指住呢個移過嚟桌面二，撳一撳滑鼠，咁佢就會話俾我聽，呢個係桌面二嘅啦。咁而家咧，如果我哋就咁樣望住呢個桌面嘅話咧，我唔知佢係桌面一或者係桌面二嘅。咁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容易分辨兩個桌面咧？咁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我哋指住任何一個桌面，桌面二或者桌面一都得。咁我指住佢嘅時候咧，就會撳一撳滑鼠嘅右手，然之後咧我揀選擇背景。咁當你一撳選擇背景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睇到啦。就我哋而家咧兩個桌面都係用緊呢一個圖片嘅。譬如話，我想將其中一個桌面嗰個背景改變，咁我可以指住一個我哋想要嘅桌面背景圖片，然後撳一撳滑鼠嘅右手。咁我哋撳咗呢個之後咧，咁跟住我哋揀第二呢個位置。譬如話，我想將桌面二改變成呢一個圖片，咁我只係需要指住桌面二，撳一撳滑鼠左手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你會睇到咧，而家咧我哋呢個桌面圖片咧就唔同咗啦。咁如果你走翻落嚟呢一度嘅時候咧，咁你會發覺咧兩個圖片都係獨立嘅。咁呢個有個好處咧，就咩咧？就話我哋可以知道而家我哋係用緊邊一個桌面，咁就防止有混亂嘅情況出現嘅啫。咁其實嚟講咧，如果你係有應用程式開咗喺其中一個桌面嘅話咧，其實你都好容易分嘅啫。咁兩個桌面喺度啦。咁我可以係呢一個桌面，我開個瀏覽器。咁我可以睇片，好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可以轉另一個桌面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可以開一個文書處理。如果你有兩個桌面喺度嘅話咧，咁你有好處啦，就話每一個應用程式咧，你都係可以用晒成個桌面嘅熒光幕位置嘅。譬如話我而家文書處理呢一個啦，咁我用咗桌面二咯噃。咁如果我喺度，我轉翻去桌面一嘅話咧，咁我就會睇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刪咗呢一個，咁我開個 Edge 嘅瀏覽器啦。咁我開咗之後咧，我可以係開一個圖片啦。咁譬如話喺呢一度，我想將呢個圖片擺落去而家我呢個文書處理呢張紙裏邊，咁我可以點做咧？我指住呢個圖片，撳一撳右手，然後咧複製影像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就去左邊啦，嚟到呢度，咁我哋揀貼上。
咁你要睇到咧，我哋就好容易將喺網上嘅資訊，無論圖片或者文字，都可以將佢係攞落嚟啦。譬如話好似呢一度，呢一度，咁呢個係文字啦，我會做複製，然之後咧，我走嚟呢一度啦。咁嚟到呢度之後咧，我可以係貼上。咁即係話文字同埋圖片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樣喺互聯網嗰度將佢攞落嚟啦。咁譬如話我再做多個啦，呢一度，咁我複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走嚟呢度貼上。咁基本上就話，如果我哋發覺網上面有啲資料，我哋係可以係有用嘅，咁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將佢記低落個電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你只有需要係另存實係儲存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喺度咧，我唔做儲存啦。咁我刪咗佢。呢個係桌面2啦。咁呢個係桌面1。咁做法好簡單。咁再重複一次，指住呢個位，增加一個新嘅桌面。如果想再加多個嘅，指住呢度，再撳一撳滑鼠左手，加多2個。咁我總共有4個桌面啦。如果4個桌面咁係方便我哋辨認起見咧，我哋可以用唔同嘅圖片做背景。咁點樣做咧？指住任何一個位置，撳一撳右手滑鼠，選擇背景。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睇啦。譬如話呢一個，我想做第3個桌面嘅背景。呢一個，我想做第4個桌面嘅背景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咁你會發覺我哋4個桌面都會有唔同嘅背景嘅。咁我哋方便辨認，究竟而家我哋係用緊邊一個桌面？桌面1啦，桌面2啦，桌面3啦，或者係桌面4。好啦，咁再睇咯。譬如話我開咗個瀏覽器，咁而家我瀏覽器用緊邊一個咧？你指住到啦。咁我哋好容易望到啊。而家我哋瀏覽器咧係用緊桌面3嘅。咁桌面3呢一個咧，咁我哋就會用緊個瀏覽器啦。咁桌面4咧，咁我哋係冇嘢嘅。咁2同埋1都係冇嘢嘅。好啦，咁我做一個例子啊。咁我而家走翻去桌面3先。而家我開咗個瀏覽器嘅。好啦，咁喺呢度嚟講咧，咁你就留意咯。咁如果我哋係指住呢度呢個位置，撳一撳滑鼠左手，咁你會發覺咧個熒光幕就有少少唔同嘅出現啦。咁而家咧佢話俾我聽，而家我桌面3咧就有呢個瀏覽器喺度嘅。咁我指住呢一個瀏覽器，然後撳一撳右手。當你一撳右手嘅時候咧，咁佢會話俾我聽啦。你可以將空呢一個瀏覽器咧，你可以將佢搬去桌面1、桌面2或者桌面4。因為而家你係用緊桌面，因為而家你係用緊桌面3噶嘛，係咪？譬如話我想將佢搬去桌面1，有冇留意啊？咁我只需要撳一撳桌面1。咁而家我哋用緊嗰個空嘅瀏覽器咧，就喺桌面1嗰度噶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咩咧？
我哋可以將唔同嘅應用視窗由一個桌面搬去另一個桌面。嗱，咁啊留意啊，再做一次，指住佢撳一撳滑鼠左手，跟住指住你個應用視窗撳一撳滑鼠右手，然後將佢移去另一個視窗。咁你就睇到啦。咁我只係需要撳翻呢個視窗出嚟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虛擬桌面嗰個做法。咁佢唔係好複雜，同埋仲有一樣咧，佢係視窗系統咧係內置咗有呢個功能嘅，我哋唔需要安裝任何嘅程式嚟到做呢樣嘢嘅。